早晨啊，各位早晨啊，幾多點啊？唉，超多嘢做啊，唔係講笑啊！又要去銀行啦，跟住又要去買兜啦。今朝煲咗水嗰陣，而家仲好熱啊，乜都冇做過。諗住係咯，想食蒸肉餅咧，因為想食埋個嗰啲叫咩？攞個兜仔出嚟先。呢個做水蛋，蒸水蛋，但係個肉喺下邊嗰啲咯。因為仲有2嚿。其實我自己一個食咧，咁樣就夠咯。咁樣其實已經好多，不過成日都整埋嗰啲，我都唔知解凍咗先算啦。觀眾朋友俾嗰啲咩 focus 唔到嘅，腸粉都未食，係啦，所以我就要出去買兜咯，買個兜可以蒸到腸粉，蒸到嘢嘅。我覺得呢個咁嘅兜咋，呢個兜係啦，咁我就要呢個 fit 到落去嘅呢個，係啦，呢個 fit 落去，跟住個兜晾上面咯，即係個兜唔可以太叫咩？即係個兜唔可以太高咯，太高深，即係總之要吸到蓋咯，所以都好煩啊，係要揾個啱啱好嘅。本來我諗住直頭帶埋呢個煲出街嘅，帶埋個餸架出街，跟住先去買嗰個兜咧，咁就一定唔會買錯翻嚟啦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度咗佢先落去。要啲解凍，起碼都解凍1日。唉，今日都唔會整噶啦，聽日先整啦應該。係啦，咁咪買個兜翻嚟啦。跟住就係尋日呢度 send 咗個WhatsApp 嚟話要交呢個嗰啲叫咩費啊？釐印費啊！即係大家租樓嗰陣時咧，即係租樓嗰陣時咪要俾個釐，即係有個釐印費嘅。佢要我哋交好似50蚊，咁啊要去Circle K 搞掂呢樣嘢。唉，真係煩！搬咗嚟幾耐啊？5個月，差唔多半年先至搞個釐印費，傻傻地。係咯，好啦，準備出去。哎呀，好多嘢做，仲要拍呢個紋身片啊！大家想知道我紋身嘅故事，係，所以就出發，冇咁多廢話，係啦。好啦，交完個釐印之後咧，就老虎蟹都捉實嗰張紙啊！千祈唔好唔見啊！跟住經過呢間咁嘅嘢咧，呢啲咁嘅粉果超好食，但係其實個個喺度排緊嗰個蒸飯啊！熱屎辣辣點食蒸飯啊，大佬唔好玩啊！食龍眼啊，差唔多，哇好大粒啊！呢個龍眼好想食，但我覺得有啲貴咯。紅毛丹咧好似好正咁，雖然我真係未食過。荔枝我就鍾意食，紅毛丹就真係未食過。係咩？而家啲西瓜咧係斷磅計嘅咩？咁奇怪，定我太耐冇出過街啊！真係斷磅，跟住唔好買啦，費事力啊！走去日本城就揾嗰個蒸肉餅個兜。之前都有觀眾話可以喺日本城揾到嘅，咁我即管去揾下啦。哇！見到個辛辣麵24蚊，真係平喎，真係平喎！仲要係全部韓國照喎，大家未睇我條辛辣麵片咧，快啲去睇咯！我都解釋過，辛辣麵一定要買係韓國做 ，OK？ 即係嗰個 packaging 唔可以有中文，唔可以寫英文 ，OK？ 淨係有韓文先係最正宗嘅。哇！呢條咁嘅仲窄過嘉興嘅呢間乜鬼嘢日本城嚟嘅，大佬！兩個人行我都要讓人哋行先啊！黐鬼線，又咪掃晒你啲玻璃落地啊！
我唔覺佢有嗰啲梯嗰啲，即係不鏽鋼嗰啲嘢咯，最多就係玻璃嘢咯。定我揾唔啱咧，我唔知。咁啊，最後揀咗一個咁嘅來佬嘢啦，話20蚊雞，made in France 啊，大佬！我仲要可以減5蚊啊，有個 coupon，幾大都買啦。咁啊，不過最緊要都係 check 下有冇爛咯。如果買玻璃嘢，其實我都唔係好中意買玻璃嘢，因為買親都好易俾我打爛啊。即係我係一個幾 clumsy 嘅人，真係爛咗呢個，唔係我整爛啦，係佢真係本身爛咗。咁我最後揀隻冇爛嘅咧，咁就買咗咯，15個幾啦，好似即係減埋嗰啲咁嘅想積分嗰啲咧，15個幾 OK 啦。什麼小心樓梯啊？唉，唔使小心，我企咗度2秒啫，基本上加埋我自己已經有3-4個人差啲撲街喺度，真係撲街一流啊！個高度啱啱好啊。跟住咧就見到間咧觀眾朋友之前都介紹我去嘅咁文記啊，原來我呢間咁嘅嘢我係行咗9億幾次，我都唔知道佢叫文記。佢啲兜真係平喎，真係平喎。如果我冇買日本城嗰個咧，我可能已經喺文記買咗咯。呢啲咁嘅玻璃兜，但係都係去揾到啲梯嗰啲係啦，但係佢就得2個 size 咯，一係就咁細，好似食狗，好似餵狗嗰啲咧。因為咁細，一係咁 Q 大，大佬佢冇中間 size 咯。咁最後冇買到啊！啲大嘅我又 fit 唔到落個煲度，細嘅又細得滯，都唔夠我食，所以冇買到。最後係啊，跟住去銀行咧都係嗰句啦，超長嘅條龍，等咗成個鐘，即係唔係講笑，大佬。而家啲銀行咁多人，大家有冇食過呢種西瓜？我唔識讀嗰2個字啦，但係我認得個貼紙咯。以前好似40幾蚊一個，超好食咯。唔係嗰隻，係呢隻係啦，藍色貼紙呢隻。而家55蚊 OK 啦價錢，但我唔想拎啊，真係唔想拎啊！大佬捧到返去真係子宮下垂啊，捧到橙都好想食，但係都係費事拎啊。買菜就買菜啦，係啦，20蚊3兜啊，買咗椰菜花啦、紅蘿蔔同埋嗰啲叫咩青瓜咯。之前有觀眾尋日 live 嗰度話，咁你食來食去都嗰啲嘢㗎，你唔厭嘅咩？又係豬排又係椰菜花，我真係唔厭㗎喎。借阿姐姐嗰個磅嚟收拾下啲銀紙先，跟住其實係要買葱嘅，但係原來幫我發現咧，呢度啲葱都唔係最平咯，5蚊2紮，即係2個半1紮，仲要買2紮。頭先喺銀行，其實我去銀行嗰時候我已經 𥄫 到咧，呢間再隔離嗰間鋪頭係啦，就喺隔離啫，就2蚊1紮，都好大紮咯，所以就最後就幫襯咗佢咯。係啊，真係好抵啊，2蚊啊，大佬！仲要可以買1紮啫喎？咦，唔係喎，佢寫幾多2紮幾多錢啊？咦，miss 咗添，睇唔到算啦。但佢就話冇膠袋㗎，我就算啦，冇膠袋到。我有嘛？咁啊菜基本上就買完啦，基本上全個禮拜都唔使出街㗎啦。咦，今日佢有魚喎，2餸飯。但其實我喺度企咗好耐諗緊咧，其實我係自己買豬扒整好，抑或直頭買佢嘅豬扒咯。最後我係揀咗買椒鹽豬扒咯。佢有魚我想食喎，我都冇食過魚。係啊，呢個2餸飯咯，唔係2餸啊，淨2餸啊，45蚊，銀紙都飛 Q 埋佢啊！筆多啲，係啦，45蚊 OK 啦。總之有肉有菜咁啊，總之夠我2個禮拜唔使出街就得㗎啦。係啊，唔 Q 想出街啊！我有動力去買餸已經好 Q 勁啦，我覺得自己真係好 Q 勁，唔係講笑，唔拉係講笑。唉，返到屋企咁，其實我係想落管理處俾翻張即係交個差餉嗰個 receipt 佢咧，咁就攞翻個租約先嘅。咁但我都執好啲嘢先啦，順手。咁一陣間我又唔願做㗎啦，上到嚟。係咯，都唔知點解咁遲先要搞個差餉，咁啊洗手啦。點解咧？因為我要掂冷氣個 remote，我想開咗個冷氣啦。咁一陣間我去完管理處上嚟咧，我就即刻有冷氣咯。好大聲個冷氣，咣咣咣咣咣咣，黐鬼線啊！真係，應該係佢都裝得唔好，都裝得有問題。好，帶大家落管理處打個 round 啊，係啊，見識下咁啦，見識下啦。抄定張身份證出嚟啊！費事一陣間佢又話要睇身份證先至喺度抄咯。點知最後原來佢係唔需要身份證啦，即係唔抄嗰陣佢又問我攞，
攞定嗰陣佢又唔需要。呢度可以拍鬼片啊！大家鬼片啊！哇！終於見到曙光啦！黑暗嘅世界裏面，終於見到曙光啦！各位，哇！整咁大條鏈咧，唔會好煩嘅咩？買嘢嗰陣時，即係除咗你係去管理處。Hello，攞租廿咩房啊？好，唔使身份證得㗎啦。OK。劉家威仲有冇需要你啊？冇啦，2日冇啦，終於。唔使理佢得㗎。好煩啊！好煩啦，睇就知啦，我明。煩到我冇命啊！真係，唔該晒你，唔該晒，唔該晒你。喂，唔係講笑啊，大佬！我而家先知道我個偽情人嘅全名啊！哇，咁厚嘅沓租約，我而家先知道我個偽情人嘅全名咯。頭先管理員答佢個全袋出嚟咯，我先知咯，好搞笑。我係完全，大家唔好睇我成日同佢傾偈啊！佢姓咩名咩，我係唔知道啊，唔知道啊，冇機會問佢，永遠得佢講冇我講噶嘛，因為冇咗啦，呢個人歷史啊，已變了歷史啊！同大家洗下白白先啦，指定動作，跟住就抹下啲，大家明噶啦，係大家明噶啦，總之睇得我啲片都明噶啦，睇開啲片，抹裏邊再抹出邊就係咁咯，除襪換衫都係呢啲 routine 咯。我唔中意着住去街衫先至開始工作嘅，一定要係換好晒屋企衫，跟住先至開始我一日裏邊最辛苦嘅工作。其實買餸唔係最辛苦咯，我覺得係返嚟處理食材先係最辛苦咯。買餸我都仲 OK 嘅，因為好快，因為佢俾2個膠袋，我做乜鬼嘢條友？但係要返嚟處理搞呢樣搞嗰樣咧，咁我又中意一次過整晒喎，因為唔係耍雜技嘅大佬，我係諗緊我嗰2碌青瓜點樣整好。最後我決定呢，一條我嚟炒，一條我嚟醃酸咯，即係用嗰啲壽司醋，之前我都介紹過俾大家噶啦。咁今次個椰菜花咧就麻麻地啦，冇上次咁靚。係啊，6啊，又係6對筷子我嚟撐 Q 住我對眼啊，剪片嗰陣時。另外一個用途咧就嚟洗廁所，唔係大家唔好用紙嗰隻 OK， 用其實我係有廁所刷嘅，但係如果用完廁所刷我又要洗個廁所刷咧，我就通常會用啲咩筷子咧就洗廁所咯，跟住即刻掉擦咗佢咯。係啊，唔好擦膠袋啊，就咁樣連埋個膠袋，咁佢就會黐住啲屎咧，就會係啊，好乾淨咯，個廁所變咗，唔係講笑，飲啖水先大佬，唔係啖啊，飲杯啊。咁啊，今朝嗰個水啦，咁啊攤凍，咁啊入翻啲壺咯，啲指定動作噶啦，一定要有冰水。我都明白冰水係唔好嘅，觀眾朋友都提醒過，但係真係唔飲我真係會中暑啊！即係死先同死後嘅分別咯，即時死亡同係啦死遲啲嘅分別咯。跟住就整咗啲青瓜先咯，切粒，係啦，因為攞去醃嘅，大家可以試下，真係好正啊！夏天可以加埋白蘿蔔咯，紅蘿蔔、白蘿蔔嗰啲咁嘅醃一齊醃咯。好似你去劉心記，係咪嗰間叫劉心記嘅深水埗食麵嗰間嘢？咁我會加啲水咧，因為呢隻壽司醋都幾甜同埋幾結啊，所以我會加啲水落去咯。我好中意食嗰度嗰啲醃蘿蔔嘅。其實我係可以買埋個蘿蔔返嚟嘅，但係費事啦，唔搞咁多嘢。唔想搞咁多嘢，大佬。今次個蔥真係抵啊，2蚊啊，2蚊3大條啊，大佬。平時2個半得2條啫，2細條咋。
咁都係咁樣做法啦。每一次都係食唔晒啲葱噶啦，又買咁多翻嚟，咁就將佢冰咗佢咯，洗咗佢，切粒冰咗佢。咁到時你中意食粥啊，或者煮飯啊、蒸嘢嗰陣時落幾粒落去，咁咪得咯。咁啲葱咪留到咯，係咁做法啦。外國人都係咁樣做法噶啦，唔係啲咩新鮮嘢嚟噶啦。咁啊，一半冰咗佢啦，一半就留翻蒸水蛋嗰陣時用咯。好簡單，好簡單。大家見唔見到嗰條硬刮刮嗰條毛巾啊？之前我未決定買冷氣未咧，我就係會用呢條毛巾，係啦，冰咗佢，跟住就濕水啦，濕水就跟住就搭落條頸嗰度就哇舒服晒，就係咁咯。咁另外嗰一啲咧就留翻嚟蒸水蛋咯，頭先講過。跟住佢做咩？煲飯係嘛？啊唔係喎，烚菜。大家應該都見過㗎啦，唔陌生㗎啦，都係整定啲菜咯。之前live嗰陣時，有觀眾話：喂，你日日都食椰菜花，日日都食豬扒，悶唔悶？我真係唔悶，我全個月都係食同一樣嘢咯。大家睇我啲多士食咗2個禮拜、3個禮拜都係咁，都未食厭。咁啊，煲定啲水㗎嘛，煲滾啲水就車落嗰啲菜嗰度，咁就令到啲菜半熟咯。跟住就吹翻凍佢，沖翻凍佢，跟住就入保鮮袋就冰咗佢，咁就隨時有菜食咯。即係譬如我唔想煮飯啊，咁就其實就想食個唔知話即係煮麵啊、即食麵啊，乜都好啦，都叫有菜咯。如果你買菜心、白菜嗰啲就唔可以咁樣冰咯，係啲鬼佬菜咯。我所謂嘅鬼佬菜啦，OK，即係椰菜花咁樣三色豆你咁啦，咁啊打平佢先放落去啦。咁每次你攞啲出嚟就可以用咯。咁而家就煲飯啦，呢隻意大利菌啊，意大利菌啊。咁我嚟就煲飯啦，食埋佢啦，得翻少少喺加拿大買嘅，唔漏啦，唔漏咁多嘢喺度。可能翻加拿大，可能啊。咁之前喺 Costco 買嗰啲咧就好多沙咯，呢啲就好靚咯，一啲沙都冇。跟住就煲飯啦，係啊，啲飯我雪喺雪櫃嘅。多謝觀眾話俾我聽，可以譬如擺啲蒜頭嗰啲落去，可以冇即係唔會有蟲啊。但係我自己試過都有蟲咯，所以我都係選擇翻雪入雪櫃呢個方法嘅。其實我係乜嘢方法都試過，真係淨係雪喺雪櫃可以解決到呢個問題咯。如果大家仲未知咧，我屋企係冇飯煲嘅，所以都係用煲飯啊。係啦，咁幾多水咧？就係用最尾嗰隻手指尾最尾個卡去度，係啦，唔使插晒落個米度嘅，喺個米面嗰度得噶啦。咁呢總之個水去到嗰個手指尾個卡嗰位咧就啱噶啦。咁今次我想啲飯乾啲啊，乾身啲，因為我會嚟餸，因為我整肉餅嘛。即係如果你啲餸多汁嘅咧，咁我唔中意啲飯太腍咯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加啲餸落啲飯嗰度，好似我咁咧就最好落晒水先至，最後先落啲餸咯。如果唔係你就會唔知落幾多水咯，即係擾亂咗你落水嘅份量，所以就建議係啦，搞好晒啲米先落餸咯。咁我今日加少少油啦，你唔一定要加嘅，我自己習慣咗啫。咁同埋今日唔落黃薑粉啊，大家成日叫我整黃薑飯係嘛？今日唔落啦，因為好似怪怪地咯，食肉餅跟住個黃薑飯，我 prefer 啲飯似翻個白飯咯。今次咁樣送呢個肉餅就正啲咯。咁都係嗰句啦，搞下，等到佢滾，咁都係幾分鐘嘅啫。即係由滾去到大滾，至到吸蓋都係幾分鐘嘅啫，好簡單。總之你 make sure 佢唔好黐底就得咯。咁同埋都係熄火之後就等佢1分鐘，30秒至1分鐘到先至好冚蓋咯。如果唔係你就要洗廚房啦，除非你好中意洗廚房啦，我就唔想洗廚房咯。所以我等咗1分鐘到我先至吸蓋，大概焗佢1-2個鐘、3-4個鐘，總之至到食飯咯。佢冇肉佢都唔會變嘅啦，啲飯其實。唔會變㗎啦，我成日都係咁樣嘅，唔使話即係要擺雪櫃啦。大家睇唔睇到嗰啲咁嘅椒鹽豬扒，我都未煮飯啊，3點幾我係未肚餓咯。通常一日食一餐都係5-6點嗰時食，咁就4點先開始煮咯。咁如果大家未分享你讚好嘅咧，就快啲去啦。個愛好5點幾。鄰居都返嚟，開始肚餓啦，
以煮嘢食。個鑊尋日都未洗。係咁震，即係咧佢咧，即係如果啲冷氣裝得唔好啊，即係啲位置唔好，或者啲唔知啲出邊嗰個架咧點樣，總之唔好啦，即係嗰啲構造唔好啦，咁佢就會即係你個冷氣用嗰時佢就會轟轟轟轟轟轟，好似地震咁。我都唔係第一次聽㗎啦，其實食呢啲啦。野菜花麵都係嗰啲啦，因為想清埋個清埋啲意粉都就去做粉咧係乾嘅，因為我先試咗廢 Q 試用啊，尋日自己新鮮咯，都隔咗一陣咯，但係都 OK 啦，睇啦。色可以，啲底嘅水唔使好。攞咗佢嗰度先。嘿。係啊，翻個先。黑掹掹啊，今日黑掹掹。掹掹。哇！諗緊開唔開 live 喎？開唔開直播好咧？咁豐富，我又驚開到咧，開到嗰啲咁啊，傾到唔走呢啲人，傻嘅。好，食飯，開 live 啦，好嘛？不如好啦，開 live。